Hello，大家好，我係 Mr. Manso。今日會為大家講嘅呢就係 S2 嘅 Fifth Classroom Exercise 6A Basic Elements of Geometry。跟住呢 Part 2我哋呢就係研究啲角嘅。OK，咁樣呢，我諗你哋小學都學過啦。呢種角呢，細個90度 less than 90 degree 呢就叫做鋭角啦，我哋叫做 acute angle 嘅。咁樣呢，呢個鋭呢就係尖鋭嘅鋭啊 ，less than 90 degree acute angle 鋭角。好，咁啱啱搭正90度呢，我哋叫直角啦，就叫 right angle。right angle。咁好啦，大過90度，但係細過180度呢，我哋叫做 obtuse angle 鈍角。咁呢個鈍字呢，就喺我哋廣東話嚟講呢，就係話啲工具好鈍啊，即係話唔夠鋭利嘅意思啦。OK，搭正180度呢，我哋就叫做 straight angle。straight angle 中文就係平角啦，顧名思義即係好平啦。好啦，再嚟呢就係大過180度，但係呢就細過360度喎，即係話呢呢度走啦，過咗180度再落，呢種我哋叫 refracted angle 反角，即係簡單啲啦，大過180度即係大過平角啦，大過條直線啦，咁佢又細過360度，我哋就叫做反角啦。最尾就去到360度啦，360度呢，我哋就叫做 round angle， 即係話呢，基本上一點呢就已經係 round angle 嚟㗎啦。OK，咁我哋就中文叫做周角啦。咁啊，周角意思係咩呢？就係周而復始啦。OK，即係轉咗一個循環之後呢，我哋就叫周，得唔得？咁啊，周而復始當然有其他意思咧，就係轉完一個循環之後會再繼續開始翻，就不斷咁輪迴再輪迴啦。好，介紹咗啲角嘅唔同種類之後呢，我哋就試下睇下點樣表達一隻角咯。Use the vertex and symbol 呢一個啦 ，to name angles A and B。A 呢係咩 angle 啊？A 係一個 right angle 嚟嘅。OK，咁我哋呢就一定要係講，一係呢就叫做 angle ABC angle ABC。OK，咁可唔可以叫做角 CBA 呢？一樣嘅喎 ，angle CBA 就得㗎啦。咁呢 B 嗰點呢，就係成隻角所處嘅位置啦。咁我哋嗰一個呢 B 呢，我哋就叫做 vertex 嘅。OK，咁你叫角 ABC 又得，叫angle CBA 都得咗。好啦，至於 B 嗰度呢，你而家試下估下啦。B 啲嘅角到底點讀呢？冇錯，一係就讀角 DBE， 或者呢就係讀角 EBD。英文呢就係 angle EBD or angle DBE。OK， 又噏咗咁耐啦，到你做 instant drill 啦，請你 pause 3 minutes，然之後翻嚟一齊對答案啦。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Name the mounted angles， 即係呢啲啦 ，in the following figures。咁呢一隻角有兩個名嘅，一係你就答 angle AXB， 又或者你唔係呢一個方向去嘅，咁你話 angle BXA 都 OK 嘅。睇睇隔離呢一幅圖啦，咁最直觀呢就叫做 angle UVW。咁有啲人問啦，我可唔可以叫做 angle UVS 得唔得？都得嘅，只要係經過嗰啲一個嘅 V 啦，即係或者叫 vertex 啦，都 OK 嘅。仲有冇其他答案啊？仲有 angle WVU 或者 angle SVU 都 OK 噶啦。好，總結下呢個 video 先啦。我哋呢就介紹咗呢有1、2、3、4、5、6有6種唔同嘅角啦，就分別用佢嗰個size 啦，即係話佢嘅大細咧去分啦。OK， 我哋都教咗大家咧點樣去咧name 嗰啲 angles 啦，點樣表達啲角嘅。OK，好多謝大家，拜拜。